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巴斯克芝士蛋糕。呢一個咧可能英文你會熟啲，就係 Basque Cheesecake。咁就係面頭窿窿地嗰個 cheesecake 咧。點解我會做咧？一來咧就係自肥啦，食完都真係自肥啦。二來咧小朋友開學咧，咁啊想令到佢哋開心啲啦嚇。一開學可能壓力大啲啊，咁啊食翻啲佢哋中意食嘅嘢咧，可能心情又會好少少嘅。於是乎咧就整呢一個啦。OK， 即刻開始啦。好啦，喺咩材料都未搞之前呢，預熱咗你嘅焗爐先啊嚇，去到250度，攝氏250度，預熱咗咧耐少少，咁你焗出嚟嘅芝士蛋糕咧都會好味啲嘅。好啦，我哋等緊個焗爐預熱嘅時間咧，不如咧就講少少古仔啦，關於呢一個巴斯克芝士蛋糕㗎。其實咧，巴斯克芝士蛋糕咧原本咧就係喺西班牙巴斯克呢個地區度起源嘅，咁啊但係咧嗱。再遠少少啦，其實咧 cream cheese 呢一樣嘢咧，當年喺西班牙巴斯克地區嗰陣時咧係唔流行嘅。cream cheese 咧呢啲係好，其實係好現代嘅食材嚟嘅。咁當時咧就啱啱咧，即係世界經濟開始彈起啦咁樣，咁跟住咧就唔同嘅食材咧去到唔同嘅地方。咁呢個 cream cheese 咧就去到咧西班牙巴斯克地區一間餐廳，咁唔係餐廳咧，一間 bakery 嘅廚師手上咯噃，咁跟住咧佢就開始用呢個 cream cheese 咧試下做呢一個蛋糕啦。咁佢咧就係一個自學嘅廚師嚟嘅。咁呢一個自學嘅廚師咧，佢就開始去試下唔同嘅芝士去做蛋糕。跟住咧佢就試咗呢一個方法啦。咁啊呢一個方法咧其實同傳統 cheesecake 咧嘅做法咧好唔同嘅。咁頭先都聽到啦，我就係講話250度。其實咧，如果你做傳統 cheesecake 咧，唔可能咧喺呢個咁高溫去做㗎。咁而呢一個 Basque cheesecake 點解會咁受歡迎咧？就係因為佢嗰個高溫就令到外面咧就燶咗少脆啦，反而咧入邊咧就冇咁熟，有少少咧係喐喐下咁樣，即係好 jiggly 嘅感覺㗎。而正因為咁樣呢一個方法去做咧，突然間係大受歡迎㗎，咁於是乎咧就當年啊有好多遊客咧特別啊去到呢一個巴斯克嘅地方咧，去呢一間叫 La Vina 嘅 bakery 度咧就去買呢一個 Basque cheesecake 啦。咁其實咧喺當地咧唔係叫 Basque cheesecake 㗎 ，OK？ 佢哋叫佢做咩咧？就叫佢做 burnt cheesecake， 一個燒燶咗嘅 cheesecake，OK？ 咁幾時叫佢做 Basque cheesecake 咧？就係當90年代嗰陣時傳咗去日本，咁啊日本人咧就叫翻佢起源嗰個地點叫 Basque cheesecake 啦。於是乎咧，由日本當然咧就興咗過嚟香港啦。咁啊跟住咧就有好多人好中意食啦。咁而家咧就全世界咧都認識咗呢一個 Basque cheesecake， 其實即係 burnt cheesecake 啦嚇。OK， 好，故事就講完啦，我哋開始做嘢啦噃。好，首先咧我哋揾一個大兜，我成日覺得咧去撈呢啲嘢咧最好揾個大兜，方便啲，又唔會整到周圍都係啊咁樣。咁啊你揸住個大兜咧容易啲搞嘅。然後就有啲 cream cheese 啦，擺落個大兜度先。嗱，嗰啲 cream cheese 咧，我建議大家咧喺臨做之前咧就擺出喺室溫嗰度咧10分鐘度，咁啊等佢咧腍少少，因為咧我哋咧要搓翻溶佢噶。咁我哋咧撳一撳佢先，好啦，跟住我哋就要落啲白砂糖啦。嚟到呢一個步驟咧，嗱。你咧就可以揾一個嗰啲發蛋器咧，自己喺度慢慢喺度搞，搞到啲糖同埋芝士咧勻勻就得㗎啦咁樣。但係要搞幾耐咧？我唔知你有幾有耐性同埋幾有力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呢啲懶得就懶嘅朋友咧，就會用個電動發蛋器幫下手咯噃。嘣！哇，即刻攞出嚟啦。跟住咧，我哋就搞下佢啦，唔好高速，慢慢嚟。目標咧就係將嗰啲糖同埋 cream cheese 咧攪勻佢嘅。好啦，跟住咧落第二個材料咯噃。第二個材料就係雞蛋啦。不過咧，我哋就要逐隻雞蛋咧打落去嘅。OK， 逐隻雞蛋攪落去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可以勻循啲啦。同埋咧，另一個好有用嘅原因咧，就係有陣時啦嗰啲雞蛋咧真係可能會壞嘅。我都講過啦，就係你逐隻打開，逐隻放落去咧，咁你知道
嚇邊一隻雞蛋咧係壞，咁啊即刻可以咧防止你擺一隻壞雞蛋落去㗎啦。OK， 好，繼續，好啦，最後一隻啦。好啦，有一個 tips 要提一提大家嘅就係咧，我哋去發嗰個雞蛋嗰陣時咧，我哋千祈咧就唔好哇起勢咁發好耐喎，因為咧你發好耐嘅話咧，其實係會煮熟嗰啲蛋白㗎。咁我哋咧就唔想呢個 cheesecake 咧太過實的的啊 ，OK？ 唔想佢太實的的 ，OK？ 咁啊於是乎咧，我哋嘅蛋白咧就要輕手少少，即係發勻勻佢咧就 OK 㗎啦吓 OK？ 繼續個啦噃，跟住嗰個材料。就係忌廉啦，有啲喺入邊唔好嘥，孤寒寡出動，搞搞好 vanilla paste， 即係咧有少少醬 vanilla 醬咁嘅 feel 啦嚇。你唔使用呢個喎，你可以用精華都 OK 噶啦。跟住我哋落少少生粉，生粉冇錯啊。其實咧做呢一個芝士蛋糕嗰陣時咧，你基本上咧係要將佢嗰啲材料咧，即係再黐實佢嘅。OK， 咁其中一個可以幫佢黐實嘅材料係乜嘢咧？就係一啲粉啦。咁通常咧傳統嚟講咧就係加呢一個麵粉啦。咁有啲人會加呢一個低筋麵粉啦。OK， 咁亦都咧做呢個 cheesecake 咧，有人會加呢一個粟粉啦嚇。咁咧我咧就會加下呢個生粉嘅。其實用生粉同埋粟粉咧，你可以比起用傳統麵粉做嘅食譜咧，用少好多嘅，因為咧佢哋呢一個凝聚力咧，即係個 glue 嗰個 binding 嗰個力量咧，佢係強啲嘅。咁於是乎咧，我哋用少啲啦就得啦。OK， 好，加落去。咁而個好處咧，亦都係冇咁粉嘟嘟啊，因為你麵粉咧，你要用嗰個凝聚力多嘅話咧，你就要加翻多少少。咁問題係咧，你呢一個粟粉生粉啊，凝聚力好嘛，咁啊唔使加咁多，咪冇咁粉嘟嘟咯，所以係好啲嘅一個材料嚟㗎。好，我哋搞搞佢。好啦，嗱，剩翻嗰啲側邊嗰啲咧，孤寒刮出動啦，我哋咧刮翻到佢，跟住咧撈翻落嗰個漿度。冇嘥。好啦，咁啊搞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去處理個焗盤嘞噃。好啦，嗱今次個焗盤咧，我哋就用一個6寸半到啦，16 cm 嘅一個焗盤啦，就係咁高度嘅。OK， 記住咧就係揾一個咧嗰啲彈弓焗盤啊，因為咧我哋一陣如果要攞個 cheesecake 嗰陣時咧，我哋一定有一個咁樣嘅彈弓開出嚟咧。就方便好多嘅，咁我傳統嗰啲兜得唔得咧？唔係唔得，你攞出嚟嗰陣時咧有機會爛，咁於是乎咧最好咧就投資一個呢啲咁樣嘅 spring form pan 啊嚇 ，OK， 好啦，咁我哋咧點樣去搞嗰個紙咧咁樣？咁通常咧最簡單嗰啲咧就係一塊，然後落去咁樣圍住咁就完㗎啦咁樣。嗱，我而家教大家一個咧。refine 啲嘅靚仔啲嘅方法去做啊 ，OK， 咁啊其實咧我之前咧都做過晒㗎啦 ，OK， 好，我哋攞咗一張牛油紙出嚟啦，咁跟住咧就接一個三角形 ，OK， 咁樣對接，然後咧就揾把刀界咗多餘嗰啲出嚟先，唔要㗎啦，好啦，咁而家變咗一個四方紙咯噃，開翻佢，然後咧喺下面接上嚟 ，OK， 跟住咧左邊接過去，撳一撳平佢啊。用個刀背嗱，個目標咧，其實咧將所有嘅接口咧都係向呢邊嘅，見唔見到啊？向呢邊嘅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向住呢一個中間點啦，就接一啲三角形出嚟啦。OK， 越接越大嘅 ，OK， 正常嘅接晒佢。接完之後咧，我哋再揾個刀背壓一壓嗰啲邊，咁啊等咧佢一陣 fold 出嚟嗰陣時咧就靚仔啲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攞我哋接好咗嗰個啦，然後揾一個中間點咧對住佢咯噃，尖咧係對住個中間點嘅，然後咧你就揾一個位，大概多咁多出嚟到啦，因為咧我哋做呢個 cheesecake 咧佢會升上去，咁所以俾多啲位佢升啦嚇，亦都唔好等佢漏晒出嚟嘅。好，跟住咧我哋就揾咗個位咯，呢度啦 ，OK， 用把刀或者鉸剪，又唔要噶啦嗰份，跟住咧我哋打翻開佢。然後咧，再撳落去壓翻啲側邊啦，咁咧就係你嗰個兜嘅底啦。嗱，我就覺得咧咁樣出到嚟咧係會靚仔啲嘅，好過你咧一張紙咧咁壓落去啊，巢得滯我覺得。
咁啊學多樣嘢咯。其實呢一個咁樣嘅蓋啦嚇，你可以咧用嚟放喺個乜嘢個面上面啊咁樣。其實基本上咧，你做得靚仔嘅話咧，其實可以代替一個煲蓋嘅。當然係細火燜啦嚇。OK， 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漿咧倒落去啦，喺中間啦。呢個咧就跟住咧放入個焗爐咧，就係焗幾耐咧？焗25至到30分鐘。頭先講過係幾多度啊？攝氏250度。嗱，講多一個 tips 俾大家聽啦嚇。其實咧，如果你用個高身啲嘅焗盤去做嘅話咧，咁佢高身啲啦，咁即係佢凝聚中間咧就會多咗嘅液體啦。咁而你咁高溫焗嗰陣時咧，中間啲液體咧就會難啲去煮熟啊。咁而就係有呢一個巴斯克芝士蛋糕嘅特色啦，中間咧係有少少 jiggly 嘅，即係有少少啫喱咁樣嘅 feel 嘅。OK， 咁如果你用薄身啲嘅焗盤嘅話，有機會佢中間咧係會冇咁啫喱 feel。OK， 係咪唔好食咧？唔係咁樣咁啊。但係如果你真係想做得好少少一個真係似翻巴斯克芝士蛋糕嘅話咧，記住你個盤咧最好高身啲、細啲，咁樣你做出嚟咧就會好味好多噶啦。OK， 咁樣攞去焗咯喎。好啦，我呢個芝士蛋糕咧就係焗咗28分鐘嘅，咁然後咧望下佢咧個面咧，我覺得頭先25分鐘咧爭少少嘅，我焗咗28分鐘，攞出嚟望一望先。哇，正啊！嗱，你可以望到咧，佢仲係少少啫喱咁樣嘅 feel 嘅，你喐下佢咧，佢係會熬嘅。咁咧就啱啦嚇 ，OK 嗱，而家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而家咧我就要將佢咧擺喺呢一個室溫，等佢攤涼咗先 ，OK？ 攤涼咗之後咧，我哋要放落個雪櫃度咧，就雪佢咧，起碼1個小時 ，OK？ 起碼1個小時，咁樣你之後咧就可以攞出嚟咧食啦。咁幾時拆開呢一個咧？嗱，我就建議大家咧。一路放落雪櫃咧都唔好拆，直至到你真係要食嗰陣時咧先至拆開嗰個兜，因為咧咁樣咧個形狀咧就會好啲嘅嚇。OK， 咁啊而家咧就係等啦，唉，卒之咧等到佢 ready 啦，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可以開翻呢一個彈弓兜，就係咁啦。跟住咧好輕力咁樣將嗰啲牛油紙咧慢慢攞開啊。Very nice。然後咧就可以上碟食噶啦。食嘢啦！哇，好開心啊！好，切少少先。哇，好正！大家望下先。知唔知最正係咩啊？最正咧就係佢中間咧係 creamy 噶啦，俾大家睇下。見唔見到呢啲位？係好似 custard 咁樣噶，咁樣咧就啱數啦。好好食。哇，有少少咧係介乎蛋糕啦，同埋咧呢一個燉蛋啦中間嗰度。哇，個 texture 好好。唔信咧，你就跟下呢一個食譜去試下。Perfect 啊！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啊！喂，食多幾嚿咯喂！